你樓梯做咩變成咁嘅？後面仲有冇㗎？哇！如果話要紅寶石嗰啲寵物話呢，要22次先搞得定啊！我都係啦，我想瞓覺。我鼻鼾都打出嚟。
我救命！而家好想瞓覺啊，真係。哇！好笑嘛！起來起來，開燈！終於返嚟啦，好眼瞓啊我。已經冇啦。哇！李宇軒，李宇軒，你喺嗰度睇唔睇我呢個盒嘅高度啊？我真係好眼瞓啊！我要瞓覺啦，李宇軒。啊！喂，你有冇聽到我講嘢㗎？我想問。喂 ，Hello，喂，我本來好眼瞓㗎，再同你玩多一陣啦。嗯。